OK， 我哋而家喺 Honor Magic V5 嘅發佈會現場出面等緊佢入場去睇嘅。咁 at least 而家我哋今日就可以一齊睇下呢個中國大陸嘅版本，應該係目前最輕最薄嘅大摺機啊！咁喺香港有呢個國際版嘅時間，當然都會再同完整大家你哋睇翻呢個功能啦，同埋其他效能嘅實測嘅。但係今日我哋重點去睇下呢個機嘅設計同埋硬件先。OK， 今次發布嘅 Honor Magic V5 係而家世界上最輕最薄嘅大摺機啦。咁今次 Honor 一開始都同我哋總結咗一次佢哋第一代嘅 Honor Magic V 系列係超過12mm 嘅，咁一路去到 9.9mm、under 10mm， 再去到 9.2mm 上一代啦。咁今一代係去到 8.8mm 嘅。咁佢嘅厚度到底實際上嘅體驗係點樣呢？今次我哋都帶咗之前已經好輕好薄嘅 OPPO Find X5。佢係 8.9mm， 今次 8.8mm， 再比佢更加薄。而 Samsung 嘅摺機嚟緊幾日，我哋都會見到佢哋下一代。咁所以去到呢一刻，我哋暫時未可以完全落到一個定論，到底邊一部係2025絕對最好嘅一部大摺機啦。咁今次我哋最主要都睇下機身嘅外觀設計同埋做工同埋佢嘅硬件啦。咁喺軟件上面有呢個國際版嘅時間，我哋先至再完整咁睇下佢 AI 功能。OK， 今次嘅機背設計 8.8mm 嘅機身，而打開單邊嘅時間係做到 4.1mm 嘅，咁佢就會比起 OPPO Find N5 嘅打開之後 4.2mm 嘅厚度，同埋摺疊起上嚟 8.9mm 會再輕微稍微再薄多少少，而佢嘅重量係去到217g，對比都係輕薄嘅 Find N5 就係229g。咁純粹做一個參考 ，iPhone 16 Pro Max 嘅重量去到227g，而厚度係 8.3mm。咁 Honor 嘅 Magic V5 就 221g， 8.8mm， 重量已經同一部普通直板手機冇分別，而厚度亦都係差0點幾 mm， 亦都可能薄過某一啲嘅直板手機。而如果對比翻 Samsung 嘅 Fold 6嘅話，咁個分別會再大嘅，去到239g。咁但係始終係上一代，咁我哋等翻新一代嘅時間先至再做一個公平比試啦。唯一係呢度同時間有留意到 Honor 嘅 Magic V5， 佢嘅相機模組成個係突出幅度會比起 OPPO 嘅 Find X5 明顯再多嘅。我喺呢度就冇實際真係去量度佢哋嘅厚度喺相機模組嘅位置分別係幾多，但實際上佢嘅厚度係有獲得咗額外嘅硬件。咁就視乎你會唔會重視影相嘅。而另外係機身嘅尺寸上面，今次 Magic V5 佢嘅尺寸定位係會比起 Find X5 細半個圈。外螢幕係6.43寸，對比 Find X5 係6.62寸。主螢幕 Find X5 係8.12寸啦 ，Magic V5 係7.95寸，佢就會稍微薄一啲，稍微細部一啲，單手操作起上嚟嘅緊握感會再比較好一啲，而佢會比較輕。但係都要重複一次啦，佢哋嘅分別真係唔係話超級大，咁佢就會比之前嘅最輕最薄摺機再輕咗12g，同埋再薄咗0.1mm。咁當然喺數字同埋實際觀感上面未必係一個極大嘅差距，但係反而喺呢個咁薄嘅摺機嘅機身上面，再要衡量到佢嘅做工同埋堅韌嘅程度。而今次嘅轉軸係做到0.003mm 嘅精緻工藝，咁佢可以做到咁多個零部件之間係精密嘅做工，就成就到一個薄啦同埋耐用嘅魯班鉸鏈嘅轉軸啦。咁實際上咧喺呢度佢哋將一個 set up 用呢個 Magic V5 去hold 住咗一張 sofa 嘅，咁佢驗證咗佢個硬度，但係就冇加埋我坐上去啦。而喺機背有應用一個新嘅物料，主要係達到呢部機再更加輕。喺機背呢度係有應用一個航天嘅纖維物料，咁佢係可以提供到更加輕，但係同時間係一個堅韌嘅物料。而最後係 IP58、IP59 嘅防塵防水，咁佢 exactly 去到8同埋9呢個等級，亦都係同 Magic 7 Pro、Honor 自家嘅直板手機做到同級啊！咁佢亦都其實係可以完全浸喺水入面去操作，同埋承受到80度嘅水溫嘅一定壓力嘅水柱噴射，咁都係冇損壞到機身內部嘅零件。唯一係呢個摺機仲有冇取捨咧？可能係5等級嘅防塵，咁佢未去到6等級，即係唔係完全嘅防塵。咁但係考慮到佢有可以喐動嘅部件，同埋都係縫隙會比較多，呢個係可以體諒。但係作為消費者，我哋係唔應該體諒。但係 anyway，
佢係可以做到而家市場上最高等級嘅防塵同埋防水嘅。反而今次最大嘅技術上面突破應該係喺電池上面。咁喺中國大陸嘅版本係有6100 mAh 嘅 Silicon Carbon 嘅大電池。咁香港嘅版本暫時就未有一個正式官方嘅數字啦。咁而我喺網上面揾到嘅一啲傳聞，國際版係會有5820 mAh 嘅，亦都係一個大得離譜嘅電池。反而係佢嘅厚度係只有0.18mm。咁對上一次我哋喺 Honor Magic V3 上面見過有一個大概2mm 左右好薄嘅電池，今次去到1mm 都唔夠。而家佢擺咗喺刀上面做豆腐切片呢一個就已經係一個0.18mm 嘅電池，而佢嘅實物呢個紀念品有機會係按照翻佢嘅電池去製造翻出嚟嘅模型擺喺呢張紙上面咧，佢好似冇厚度咁嘅，咁佢0.18mm。咁但係呢個我係要再 fact check 同埋要查證一下，佢係純粹計呢個電池嘅零部件，有冇計埋佢嘅包裝同埋保護個電池嘅 packaging。但 anyway 呢一個電池係做到而家世界上最高嘅電池密度，佢係去到901 watt-hour per liter。實際上呢個 silicon carbon 嘅電池係有呢個 silicon 嘅含量去到25%，佢會比起而家行業之前嘅最高標準15%再高嘅。咁佢就真係做到一個輕薄嘅同時間有大電，咁呢個就好重要啦。過往 Honor 嘅摺機或者係佢哋直板嘅手機都係有比起同級嘅手機比較大嘅電池容量，同時間佢係做到一個相對比較好嘅電控。咁實際上 Magic 7 Pro 都喺我哋而家嘅電池測試表上面仲係而家嘅 Top 1嘅。咁我哋都可以期待啊，呢個 Magic V5 都有機會會喺呢個大摺機上面。有冇機會係一個最長嘅電池續航力呢？咁呢個我哋之後會認真同大家試一試。OK， 效能亦都係今次另外一個重大嘅位置，咁佢係有用咗而家2025嘅標準旗艦 Snapdragon 8 Elite， 而佢喺呢個而家最薄嘅機身係有呢個完整嘅8核心嘅高效能嘅版本。好啦，咁 4.1mm 單邊最薄嘅機身，散熱上面嘅表現係點呢？咁雖然呢一粒8 Elite 3nm 功率嘅處理器，佢喺功耗會比較低，同埋發熱量過往都有一個比較好嘅口碑。咁但係當然我哋稍後都要深入測試。但係 at least 佢喺硬件上面，電池容量同埋處理器上面都係冇犧牲到嘅。而喺儲存容量就有3個版本，有12+256、16+512同埋16+1TB 嘅。咁暫時未有香港嘅售價同埋正式有邊幾個版本嘅消息。咁但係我自己咧都會認為有12同埋16GB RAM 兩個選擇，同埋有一個大容量嘅選擇。當然啦，喺衡量咗性價比之後，16+512有機會我自己個人嚟講最實用啊，認為係。好啦，嚟到相機部分，今次 Magic V5 嘅3鏡頭，佢突出嘅幅度咧，我哋可以都喺呢個睇一睇。佢係明顯係一個重視相機嘅一部大摺機。咁佢嘅3鏡頭分別就有一個5000萬像素主鏡頭、5000萬像素超廣角鏡，同埋6400萬像素1/2吋大 sensor 嘅遠焦鏡。咁 Magic V5 佢最盡嘅數碼變焦都係做到100倍嘅，而根據我哋對於 Honor 手機嘅特性嘅認知咧，佢去到30倍以上 AI 嘅介入啦 ，Super Zoom 嘅技術，佢就會再用 AI 大模型去將呢一個相嘅細節去 render 得再銳利同埋清晰，會加翻一啲 texture 俾佢嘅。再加上佢6400萬像素大 sensor 嘅遠焦鏡，咁呢個係值得期待嘅。我哋之後期待有真機上手啦。咁單純喺呢一部機嘅規格，其實佢已經去到一個絕對旗艦機嘅水準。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再直接對比 Honor 嘅 Magic 7 Pro， 佢有大 sensor 嘅主鏡頭同埋一個大 sensor 嘅2億像素長焦鏡頭，咁佢仍然仲係喺相機硬件上面做住某程度嘅一啲犧牲。但係我自己認為呢一個犧牲喺日常應用上面加上一啲 AI 嘅算法，幫助到一大嘅程度啦。咁佢相機實際拍攝出嚟嘅效果，各自嘅水準去到邊一度啦？咁呢個我哋之後嘅大比拼係會同大家睇睇嘅。咁實際上今次發佈會其實有講到 Honor 嘅 AI 助手。咁香港我哋可以應用到 Gemini， 都係一個同 Android 系統一個高度連結嘅 AI 系統啦。咁而 Honor 亦都有自家一系列嘅 AI 功能去應對國際版嘅操作。咁大致上喺 Magic V5 上面會有啲乜嘢嘅功能，其實可以參考到之前嘅 Honor 400 Pro 啊。咁佢都係有而家 Honor 最完整全套嘅所有 AI 功能。咁包括佢嘅圖片編輯、圖片擴圖同埋人物移除啦，同埋佢有將相嘅即係圖片變成影片嘅 AI 功能。咁暫時據了解喺呢個 Magic V5 上面係所有擁有。OK， 目前世界最輕最薄嘅大摺機，咁今次我哋簡單上手咗。咁今次我哋睇到 Honor 係喺電池技術啦，同埋機身用料
裝嵌嘅工藝上面都係做咗幾個大嘅突破，去成就到由 9.2mm 嘅機身下降去到 8.8mm， 而佢喺最輕最薄嘅同時間就喺重點嘅電池容量同埋相機硬件8核心嘅 Snapdragon 8 Elite 嘅處理器都係全套係冇閹割嘅。咁有興趣留意到香港版本嘅發布消息，包括係佢嘅硬件啦，同埋 AI 嘅功能，同埋香港嘅售價，咁呢個拭目以待啦。咁記得 subscribe 嘅 channel，撳埋我哋嘅鐘仔，有新片第一時間就唔會錯過嘅。